講到呢個韭字咧，一般情況下咧，我哋都會諗到百合科葱屬草本植物韭菜啦。佢而且都含有好多健康所需嘅營養物質，同時喺唔少嘅地方都需要我哋注意嘅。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啦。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韭菜啦。韭菜咧係原產於我哋國家嘅古老蔬菜，一年四季都可以食用噶。咁韭菜嘅營養價值好高。佢有啲數據測定咧，每百克咧可食用部分嘅韭菜咧嘅含有蛋白質大概係2.5克，脂肪0.3克，碳水化合物3克，纖維素2克咁，仲有大量嘅維生素啊、梨兒啊、胡蘿蔔素啦、核黃素啊、尼古酸啦同埋其他維生素噶。另外咧，韭菜含有嘅礦質元素都比較多嘅，例如咧鈣、磷、鐵啦。咁中醫認為咧，我哋韭菜咧味辛、性溫、歸肝、胃經。咁韭菜嘅根、葉、種子都可以入藥噶。其中咧，我哋嘅韭菜咧係溫中行氣、散瘀止血同埋解毒噶。韭菜籽咧就有補肝腎、暖腰膝、壯陽固精嘅功效啦。咁有啲中醫師咧就將佢用於一啲陽痿早泄腰膝酸冷或者係尿頻遺尿同埋女子咧月經有問題，咁呢啲情況咧效果可能都比較好嘅。所以咧民間有句話叫種塊韭菜去病消災。韭菜咧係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咧，佢係屬於高膳食纖維嘅蔬菜噶。咁膳食纖維咧同我哋人類嘅健康咧係密切相關嘅。咁研究表明咧，膳食纖維咧雖然咧佢唔可以俾我哋人體咧消化吸收，但係咧佢可以促進我哋嘅腸道蠕動，減少一啲有害物體同埋我哋腸壁嘅接觸。尤其係佢裏邊嘅果膠成分喺水浸脹咗之後咧，佢係有利於呢啲糞便排出嘅。咁佢可以預防我哋一啲便秘啊、痔瘡啦同埋下肢嘅靜脈曲張嘅。咁膳食纖維咧，仲有一個降低膽固醇嘅作用㗎。咁喺腸道之中咧，佢呢啲膳食纖維咧，佢就可以同我哋咧膽汁酸結合埋一齊咁促進呢個膽汁酸喺糞便嗰度排咗出嚟，咁就可以咧抑制咧我哋嘅膽固醇上升啦，咁可以預防我哋嘅動脈粥樣硬化啦，同埋一啲冠心病啦，咁其他嗰啲心血管疾病嘅發生咯。所以喺民間，佢韭菜佢又有清腸草嘅一個美稱啦。咁韭菜咧，佢含有一啲叫參鮮味，咁係嚟自咧有機硫化物硫化丙烯嘅。咁係呢個硫化丙烯呢種成分咧，使呢種韭菜咧既有呢個新鮮氣味噶。咁從中醫角度嚟講咧，呢個氣味咧可以幫助我哋咧疏肝同埋咧增加我哋嘅食慾，仲可以增強我哋人體嘅脾胃之氣嘅。佢有一定嘅殺菌同埋消炎嘅作用嘅。另外咧呢種咧硫化丙烯咧，仲可以使我哋體內咧去除一啲致癌物嘅酵素嘅活性增強噶，咁樣就可以抑制咧我哋胃腸道細菌將嗰啲硝酸鹽咧轉為亞硝胺噶，咁就阻斷咗亞硝胺化合物致癌嘅過程啦。咁呢個韭菜咧又含有呢個蒜氨酸，咁呢種物質咧可以轉化為大蒜素，咁又可以同我哋維生素 B1 咧結合生成咧蒜硫胺素啦。咁呢啲蒜硫胺素咧，佢就可以同維生素有相同嘅一個生理活性，佢可以加速咧我哋嘅乳酸分解，所以咧佢又有一個抗疲勞嘅一個作用噶。但係咧下面3類朋友咧就唔適宜咧多食韭菜啦。第一個有胃腸道疾病同埋咧我哋腸胃功能比較弱嘅朋友，因為我哋韭菜食咗太多咧，佢會增加我哋胃腸道嘅負擔，引起我呢啲消化不良嘅。如果有胃腸道疾病同埋咧我哋腸胃功能比較弱嘅朋友咧，食咗韭菜多嘅話咧，就好容易產生泛酸、嘔酸、燒心咁呢啲症狀噶，所以係唔適合咧多食韭菜噶。第二咧就係有啲有急性上呼吸道感染或者係支氣管炎或者係慢性支氣管炎急
急性發作嘅朋友。咁中醫認為咧，我哋韭菜性溫，佢有一個溫陽嘅功效㗎。咁對於一啲陽性嘅體質或者陽氣性嘅朋友，特別係處於陽性疾病發作期嘅朋友，就唔係好適宜食用呢個韭菜啦。所以咧，佢有啲朋友咧，佢如果有喉嚨痛啊、上火啊、發燒啊、咳嗽有黃痰啊，或者係卡血啊嘅呢啲症狀嘅急性嘅上呼吸道感染，或者係急性支氣管炎，或者係慢性支氣管炎急性發作嘅時候咧，最好咧都要少食呢個韭菜㗎。第三咧係一啲缺鈣嘅老人、細路哥同埋孕婦嘅呢啲特殊嘅人群，因為韭菜中咧含有草酸啊嘛，佢容易同一啲咧礦物質發生一啲急抗反應嘅，咁就影響呢啲礦物質同埋微量元素嘅吸收㗎。另外咧有研究表明咧，韭菜咧對子宮咧有一定嘅收縮功能，所以咧我哋缺鈣嘅老人啦，或者係我哋細蚊仔啦，或者係一啲孕產婦咧，都要少食呢個韭菜㗎。同時咧，大家都要注意，韭菜咧佢唔可以加熱太耐嘅，都唔可以生食嘅，因為韭菜中咧佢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B 啦，佢加熱太耐嘅話咧，佢會破壞呢啲成分，咁個加熱時間越耐，佢破壞就越多啦。咁韭菜嘅纖維素又比較多，我哋係難以消化嘅，佢又唔可以好似嗰啲蔥啊、蒜咁，我搣咗皮之後再生食。所以韭菜嘅食用部分咧，同呢個地面咧佢離得比較近嘅，所以咧佢會經常受到一啲微生物啊，或者係寄生蟲啊呢個卵嘅污染啦。而且咧嘅韭菜嘅分支係比較多嘅，佢都唔係咁容易洗乾淨嘅話，所以咧我哋係唔適宜咧生食呢個韭菜㗎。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韭菜可唔可以同酒或者係蜂蜜一齊食用咧？其實咧喺中醫經典咧《本草綱目》咧曾經記載過㗎，韭菜多食則神昏目暗，酒後猶記。而且咧呢個韭菜咧同埋酒咧都可以使我哋上火嘅，所以咧佢就會引起一啲胃炎啊、潰瘍病嘅發作。所以咧我哋韭菜咧就唔好同酒一齊食啦。另外咧，由於我哋嘅蜂蜜咧佢有滑利通腸嘅功效，所以咧我哋韭菜又含有咁豐富嘅纖維素喎，佢可能食得多太多嘅話，都係我哋會屙肚㗎。所以我哋同韭菜同埋蜂蜜一齊食咧，係好容易咧導致屙肚㗎。所以咧，本草經典裏邊咧呢本叫做《本草品會精要》嘅曾經講，韭菜咧不可以蜜同食㗎。另外咧，隔夜嘅熱韭菜都唔可以再食啦。不過韭菜咧佢非常適合同嗰啲富含維生素 B1 嘅食物一齊食㗎，佢可以大大提高我哋維生素 B1 嘅吸收率。因為咧韭菜咧含有嘅大蒜素咧可以提高維生素 B1 嘅吸收率，所以咧更好咁緩解我哋嘅身體嘅疲勞。所以大家可以嘗試將韭菜同埋富含維生素 B1 嘅瘦肉一齊炒嚟食，同時咧都可以同其他肉類咧混埋一齊包餃子㗎。多謝大家。